嘢食就到咗啦，咁呢個係個餐啊30蚊啊，呢個餐都唔好講嗰啲 souvenir先啦。就呢個係蟲草花嚟嘅，咁大家講清楚先啊，蟲草花就其實唔係蟲草嚟嘅嚇。不過咧，咁你話好唔好一個澳洲新西蘭，我相信唔會咯。香港啊都唔會啊，煲湯啊，煲下湯啦，嗱係佢個樣唔係幾好嘅啫噃。係啊，佢係冇問題㗎。係冇問題。觀眾又嚟到星期五啦，咁咧經過2日之後咧，今日終於冇咁熱啦，同埋冇落雨嗰啲天氣預報咧話廣州會落雨落到水浸噶嘛，咁其實唔會嘅喎，同埋咧天文大潮即係咩意思？嗰啲河水好漲啊，簡單啲嚟講就係全部都冇發生，即係嗰啲浸到部車浮起身啊嗰啲景象咧一啲都冇。呢個係一個善良嘅颱風。吹走咗之後咧，對廣州冇乜影響嘅，咁同埋涼爽咗咯。同老婆去前邊食晚飯，會喺華輝拉腸等，好耐未食過華輝拉腸啊！就係呢度啦。咁佢哋咧早幾年咧裝修過嘅，即係成間公司嗰啲標誌啊，嗰啲裝修風格換過嘅。雖然佢叫華輝拉腸，但係其實唔係淨係食拉腸嘅，拉腸係最受歡迎啊招牌菜。其實咧仲有鳳爪啦、豬腸粉加肉粥啦、豬肉粥啦、炒麵啦、雲吞麵一樣都有，甚至乎煲仔飯都有嘅。15分鐘製作完成，正啦。我隔離咧就係漢庭酒店，大家如果以後翻嚟呢度遊玩嘅話，你就可以揀漢庭酒店住，然之後你諗唔到食咩喎？突然間肚餓喎，咁你可以試下呢個嘅。呢度咧係數碼點餐嘅，豬肝牛肉粥13蚊起喎，酸菜豬肉腸即係腸粉啊嚇，牛肉腸哇多咗咁多新嘢嘅嚇，鬼馬牛肉腸同埋呢個仲勁72+。房客聯名冰箱添，佢哋揾佢哋代言，仲有艇仔粥啦，艇仔粥嘅必食啊！啲華輝拉腸咧係創咗好多鮮河嘅，即係有好多唔同嘅味道啦，譬如話蟲草花雞黃粥，你以前聽見咧係雞粥咁啊，梗有啦，落埋蟲草花又有喎，香菇雞粥、窩蛋牛肉粥。爽滑牛肉粥好多㗎，咁啊傳統嘅有，當然新派嘅有啦，腩汁3醬豬腸粉收9蚊嘅。如果咧你翻到嚟呢度遊玩咧，住喺樓上嗰個酒店咧，你真係肚餓落嚟食一份都得嘅。咁同埋仲有呢個雞蛋腸，其實我好中意，因為佢哋啲雞蛋腸同人哋唔同㗎，佢裏邊咧係會有擺韭黃㗎，同埋幾多韭黃㗎。肉餅飯。咁除此之外仲有飯咯，牛腩腸粉都有，生菜鴛鴦腸收17蚊，咁勁。除此之外仲有煲仔飯啦，滑雞煲仔飯啊，窩蛋牛肉煲仔飯啊，咁啊仲有碟頭飯啊，各種噶啦嚇。鳳爪滑雞飯都有嘅，即係我哋平時去飲茶嗰啲蒸飯咯。花旗參燉湯，嚟到呢度咧，你係會有選擇困難症嘅。咁麵啦、淨雲吞啦、牛腩麵咧，有排你食啊！甚至乎仲有小食啦，油炸鬼，成 set 嘅套餐，譬如好似呢個咁啊，30蚊就香菇滑雞飯加蟲草花肉汁湯，仲有條油菜30蚊嘅，抵食㗎。佢哋呢度坐落都幾舒服嘅啫，你話佢啲冷氣凍到結冰啊，好似星巴克咁又未至於，但係咧夠㗎啦嚇。簡單多樣嘢，佢就唔係話就特登搞到好繁瑣，為咗有而有嗰種嘅。夾硬諗個名目出嚟，做多個款產品就唔係嘅。勁喎，華輝醬油即係豉油啦，原創配方李錦記代工。
即係佢寫條 formula 出嚟，跟住俾你咁寄嚟代工就係生產啲豉油咯。單如此，佢哋嘅牛肉咧仲係烏拉圭進口嘅，烏拉圭嘅牛肉都好靚啊！阿根廷嘅好啊，即係講進口嗰啲啊嚇，烏拉圭都唔錯嘅。嚟到呢度咧，你係可以揾到細個食腸粉嗰種感覺嘅，但係又唔會話過於保守咯，又有新派嘅，幾得意幅畫。我就決定一係要梅菜肉餅飯，一係就蟲草花肉汁香菇滑雞。香菇滑雞咧試下，不如係啦。咁佢哋仲有好多手信賣，雞蛋都有賣添，真有趣。豬肉片都有得賣嘅。哦，即係佢呢啲配料咁樣攞翻自己煮嘅豬扒都有添，甚至乎汽水啦、牛丸啦，嘿多咯，花生油都賣埋添，粽都有。呢啲我哋就唔買啦。粟米都有添，同埋仲有冰箱貼咯。叉燒咧，瘦瘦地嗰啲。仲有得揀埋個手信添。咁咧，我哋揀咗個法國豬頭。香港又未必知。香港未必知嘅。咁同埋仲有一個鎖匙扣送嘅嚇，連杯都有嘅，佢支付嘅。嘢食就到咗啦，咁呢個係個餐啊，30蚊啊，呢個餐都唔好講嗰啲 souvenir 先啦嚇，30蚊。咁有香菇滑雞，佢唔係擺喺飯面嘅，飯還飯，香菇滑雞還香菇滑雞嘅。咁有少少蟲草花睇唔睇到？第二有個湯，呢個係肉汁湯嚟嘅，呢啲咧就真係燉㗎啦。你睇個樣就知嘅，點解係咪燉咧？就唔係畢落去咧，你喺裏邊嗰啲肉汁嗰啲肉啊。咁啊，仲有蔬菜啦。除此之外，仲有呢個咯，手信啊，掂過碌蔗。大家有冇睇過呢個72家房嚇？其實咧，呢一個演員咧係你一個好疏堂嘅親戚嚟嘅，好疏堂嘅嚇。表姐嘅老公個細佬啊，咁啊好疏堂㗎啦已經。但係咧就我未見過佢本人咯，你見過未啊？你見過啦，你見過啦。成日食飯佢食飯多埋你啊！喺廣州咧有2出劇集係好耐，一個係呢個啦《72家房客》，另外一個咧就係一個叫《外來媳婦本地郎》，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啦？長到抽啊！哇，好長嘅。而家房客都仲搞笑啲。係嗰個咧就好長啊，係啊。幾千集，我應該讀大學嗰陣開始就見到電視機有得睇咯。大學唔知啊，再有冇早啊唔知啦。嗱，播到依家都仲好似係喺度播緊㗎，已經第4代啦拍到。咁另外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本地嗰啲電視台，呢個咧就可能海外觀眾會知，因為點解咧？南方衛視播㗎。南方衛視咧其實喺外邊都有播㗎嘛，係咪？食嘢先。香港未必知。呢個咧就老婆嘅粥啦。牛肉豬潤啊！咁佢係用呢一種碗嘅，呢種闊口嘅碗嘅。所以咧連鎖式餐廳嘅好處就係咁啊，樣樣都企企理理、四正正，唔會話邊度有崩咗少少啊，冇嗰啲嘅嚇。該係點就點，按住標準嚟做咯。打工仔咧，你係中午想食個飯喎，或者加班 OT 咁想食個飯喎，點辦咧？咁其實係華輝拉腸係真係幫到手嘅。飲啖湯先啦，不如講咁多。尤其咧喺好多遊客區咧，北京路啊都有分店嘅。咁你哋去到嘅時候，佢哋好識開分店嘅。一個遊客區，第二個咧就係寫字樓附近，好識開嘅。哦，到啦。另外腸粉亦都到咗啦，油炸鬼牛肉腸粉，所以叫鬼馬。咁呢度係腸粉嗰啲豉油咯，係咁樣分開裝嘅。而家啲順德人學過喎，順德人就咁食嘅，廣州人就馬虎啲嘅。急啲嘅食得，你睇佢啲肉汁，呢個係蟲草花嚟嘅。咁大家講清楚先啊，蟲草花就其實唔係蟲草嚟嘅嚇，不過咧都有益嘅，係一種孢子菌啫，你當係菇類啦、菇菌類咯。哇！佢
入邊係咁嘅，彎彎嘅。乜嘢啊？炒皮腸粉係嘛？咁佢哋係用肉片嘅，同埋後邊油炸鬼即係炸兩啦嚇，炸兩腸粉。哦，你知呢個就係烏拉圭牛肉係嘛？佢係入邊皺喎，出邊唔皺。咁有趣。咁有一段時間，我阿媽成日去周圍去吃喝玩樂，咁然之後咧，翻到屋企咁啊，疫情啊嗰陣唔敢喺外邊食飯喎，咁啊叫外賣咯。翻到嚟咧就係華輝拉腸，我女都好中意。試下個雞，個雞都可以嚇，唔算差，因為有雞油嘅，係咪咗？後邊有啲雞油，落少少蟲草花同埋啲冬菇，冬菇唔算好大粒嗰種嘅，有啲紅棗。接落嚟試下老婆呢個，我夾少少得啦，你夾開佢，係啊，我唔夾咁大注啊，哇，邊食到啊？你食夠呢啲咯。啊，食夠呢個都好啊，呢個。個油炸鬼仲脆嘅。好食啊！豉油唔算太鹹啊。豉油甜嘅。係啊，甜嘅，甜口嘅。出邊係平滑嘅，入又細嘅。廣州腸粉好多個，超多個。住嗰度咧，呢一個套餐要幾錢嘅？或者差唔多咁上下嘅。啲飯都唔錯，佢係呢種蒸飯絲苗米嚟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哋標榜啊，用供港絲苗米咁犀利嘅。呢條雞蛋係供港係一個牌子定係真係供俾香港？咁就不得而知。雞都幾好味，佢係呢啲無骨雞嚟嘅嚇，即係去咗啲骨嘅。都係雞髀肉啦，應該嚇。其實咧喺廣州啊，好似呢啲咁樣嘅蒸飯啊，個市場係好大嘅。好多人咧冇辦法日日準時帶飯咁啊，咁有時出去做嘢咁樣，咁你就食幾個牌子嘅啫。如果講到口味清淡咧，華輝拉腸就算係比較清淡，而且都仲有一隻腸粉，有啲人冇腸粉食嘅。咁你如果想揾個地方坐下，中午食少少醫下肚，食碟腸粉又得。咁啊，肚餓喎，今日腸粉啊，食個蒸飯又得。其實好多打工仔咧，做外賓波湯水都冇啖。廣州人、廣府人咧，好需要飲湯。呢天氣潮濕啊，熱啊，飲翻湯水補充翻啲水分咯。係呢兩日唔熱啫嘛，打颱風，聽講話過幾日又熱啊。雞咯，都係蟲草花嘅燉雞，茶餐廳咁啊。家常嘅味道啊，終於全部都食晒，正。我其實經常留意一件事情，銀記就喺海外有分店啊，華輝有冇分店嘅咧？好似冇㗎，有冇觀眾話到俾我聽咧？應該係就算有都係美國嘅啫，或者加拿大嘅，應該冇嘅。香港都冇。香港銀記都冇，腸粉好難做嘅。香港租金頂唔順啊。點做啊？傻嘅佢，執幾間選擇喺呢度住。經常同人講呢個漢庭酒店咪就係隔離呢個267蚊㗎，佢仲要係新嗰種嚟㗎，唔係舊嗰種嚟㗎。大家真係可以試下。早個星期到啦嚇，我哋經過陳家祠地鐵站嘅時候咧，咁咧就有觀眾認得出我哋，咁啊但係當時冇打招呼，佢都話喺西華路荃貴住，確實唔錯。因為咧，其實間酒店好冇得連鎖式，我哋知嘅，但係裏邊實際係點咧，其實我哋又唔知。我冇理由真係住過酒店啊嘛，西華路荃貴咁我住一晚嘅，就係靠觀眾反饋翻嚟嘅消息，確實唔錯。如果佢係啊近就後邊呢個咯，呢個漢庭。住過幾次㗎啦！上次我翻到去潮州，整個潮州最滿意咧就係嗰個牛肉火鍋同埋
嗰個漢庭酒店真係好好，停車又方便。但我哋就周圍行下，咁我哋會去買餸嘅，買少少咁啊，睇下街景係點咯。放假啲小朋友越嚟越多，呢個咧就係內地嘅存款利率啦，3年要20萬先至去到1.75喎，即係1年係1.75啊嚇，咁即係3年圍到落嚟就5%啦。1.75咋，仲要存20萬先至有啊！如果你唔存20萬嘅，係得1.3咋，冇嗰啲利率。哎呀，攞啲錢去消費或投資咁樣。6點鐘條街好多人，我哋都好少咁早食完晚飯。早食完飯有早食飯好嘅，翻到去咧可以食宵夜啊嘛。唔係嘅，早啲食完飯咧，今晚瞓覺嘅時候就冇咁飽，邊有咁多宵夜食啊？哇，好繁忙咁喎，但係都算守規矩嘅。其實廣州人係佢唔會相比之下，衝啊！係啊，早排我去過深圳就係嘅，喺羅湖嗰晚夜晚黑喺水圍村，哇！即係直頭咧，佢係想撞你嗰種感覺咯。係啊，啲人嚟講趕住揾食啊嘛，冇辦法啦嚇。搞錢嘅地方。係啊。廣州就生活嘅地方。係廣州就生活嘅地方，就喜歡自由、無拘無束的感覺嘅地方咯。講起深圳唔講先嚇，好多人話咧，順德人睇我哋廣州人咧咁心急做咩啫？就好似我哋睇啲香港人咁心急做咩啫？一樣道理，佢哋喜歡順德人啊，我講喜歡朝頭早慢慢嘆咁啊，玩住龍雀飲啲燒酒咁啊，我哋都係會慢慢嘆，但係咧有時候都會急嘅嚇。就好似我哋睇香港人咁啊，深圳人咧其實我覺得有某啲啊嚇，仲急過香港。呢度係童裝批發市場，咁因為放暑假啦，所以咧有啲媽咪會帶啲小朋友嚟買。點解而家冇人咧？因為收工啊嘛，而家收工㗎啦嚇。面嘅希望呢度咧400幾蚊啊，咁啊，我覺得住希望就不如住翻花園酒店好過啦嚇。先講錯啊嚇，係300幾蚊啫，320蚊啫。400幾蚊係嗰時啲假日。不過咧喺呢度附近咁多間啊嚇，如果會升價嘅即係旺季升價咧，佢係第一間升嘅。其他嗰啲咧係夠膽都仲做住200零蚊咧，佢可以賣到400幾㗎啦。新啲啦，希岸酒店，我哋都好耐未住過。裏邊嘅裝修咧好新派嘅，嗰啲台啊，全部咧都係藍色啊，嗰啲感覺嘅就唔似話似話漢庭咁樣啊，裏邊係比較商務少少啦。翻到嚟廣州遊玩又可以報團嘅喎，你問下佢，喂，我報咗呢個團得唔得㗎？而家呢個時候咧就報遊學㗎，呢個係去西安尋秦記添，講緊收4000幾蚊咯，遊學係會貴啲嘅，出國遊啦，免簽咪原來呢幾個國家，塞爾維亞仲有邊度？400蚊去澳洲，嗱翻嚟廣州遊玩咧就可以報呢啲團啊！有得食有得玩。因為如果你翻嚟時間會比較長，有幾日好無聊，你又想好似我哋咁去玩咧，唔得，你揸到車都得，但係唔係咁容易啊！我可以講係，但係咧你報個團咧就簡單得多啦，係嘅。似乎去南沙呢個沙灣古鎮南沙遊艇會，我哋成日去嗰啲咯，再加埋呢個自助晚餐，呢個係應該係花園酒店嚟嘅，我冇記錯嘅話。廣州去我嶺南東方酒店，5699，399嘅喎。我喺呢度報名去深圳玩。食足3。如果你喺海外翻嚟，其實唔係唔得嘅，599。星期六仲要唔升價添，正啊！金丁灣海陸豐，嗱我哋係揸車去，揸到眼都揼埋㗎嚇。而家跟團399嘅，如果係香港、澳門觀眾就冇問題嘅。你揸住架車省內遊，哇正到爆啊！海外觀眾最好唔好。湛江3係幾錢啊？399啊，路橋費都未得啦。仲有5000
韓國仲平過北京。哦，新馬新韓國係2699啫喎。新北京硬係用2000。加坡入馬來西亞出北京咁乜嘢嘢499啊！哇， 2000蚊北京仲貴過日本嘅咧，又會貴過日本喎，日本真係2000。咁交錯。真係唔知。唔係啊，呢排日本唔敢去啊啲人，可能怕地震啊。地震啊！係啊，韓國嘅最平2699，日本都有貴嘅，日日都震嘅啦。日本有邊人唔震嘅？就好似我哋睇打颱風咁樣。不過大地震就弊啦。日本仲要話冇飯食喎，嗰啲米入唔到口，又唔肯買人哋美國嗰啲咁喎。美國有水稻咁樣，我真係唔知嘅嚇。呢個唔重要，米都冇得食。要嗰啲米咧種咗落去之後咧，我睇社交媒體講啊，種咗落去之後未生成，已經俾人 book 咗啦嚇，已經俾人買咗㗎啦，咁樣嘅喎。喺中國內地呢個米價5 kg 27蚊9，一品香米應該係泰國種，即係泰國嘅米就唔係泰國種嘅米，我估㗎咋嚇，28蚊嘅。哦，嗰個芝麻糊執咗粒啦。我記得之前都有個芝麻糊㗎，冇咗喎喺前邊芝麻糊世家。除咗北京路以外咧，呢條街咧最多旅行社啊，又有假日通，咁你又可以揀翻間旅行社報下。有一段時間咧，咁我啲姑媽姑丈啊、阿叔啊喺香港會翻嚟嘅。咁咧以前即係我好小朋友嘅時候，佢哋走得趯得咧，咁就翻嚟咧。有時候都會跟團遊㗎，咁因為翻嚟7日，咁有咩做咧？日日就喺屋企睇手機咁樣唔掂啊嘛，係咪先？親戚又冇咁多去，因為連續去嗰個親戚屋企去2次咩冇道理啊，係嘛？咁點辦咧？就報團，佢哋又試過去潮州啦、潮汕啦嚇，跟團遊喎，又試過去賀州，我記得好似試過一次，有個姑媽喺加拿大翻嚟，佢哋仲去雲南添。好過癮嘅！如果你翻到嚟，喂回鄉證得唔得㗎？咁問佢就得㗎啦。國內遊啊，至於你回鄉證去美國就唔得嘅，因為你有簽證先得㗎嘛。香港應該都要簽證㗎嘛，去美國。係啊，據我所知係。分開啊，沙灣薑撞奶，你仲食得落咩？10蚊啊！而家行緊呢度半塘路，咁啊斜對面咧就係仁威廟嚟㗎啦。咁繼續往前行咧，就半塘村啊，嗰啲半溪酒家啊嗰啲咯，旅遊遊客最喜歡呢度嘅。如果先頭嗰度冇食到嘅話，你可以試下呢間新開嘅，佢嘅價格係咁樣嘅，艇仔粥13蚊，一樣都係有飯嘅喎。咁好正常嘅啫。至於揀旅行社方面咧，咁梗係揀翻啲大啲嘅旅行社，大部分咧都係國企嚟㗎啦。咁有啲唔係嘅，但係咧就算唔係國企都，佢唔係私人，因為咧佢哋係有旅遊局去管理佢哋㗎。咁咧如果你話諗極都諗唔掂啊，廣東中旅最好啦，因為廣之旅大國企，你都唔需要擔心啦嚇。咁佢哋就唔會唯利是圖咁樣，為咗做你啲生意啊，乜都話得，係唔會嘅。哦，呢間好出名嘅喎，松記竹升麵，但係就裝修得網紅店感覺喎。試下裏邊啲冷氣好勁喎。端午節咧睇龍船咧，其實就係嚟呢度嘅，前少少嗰度喺個橋上邊，荔枝灣涌咁樣睇嘅。端午節呢度就非常多人，非常多人。對面仲有仁威廟啊！呢度祈福最佳嘅啦，即係甜品又可以揀呢間啦，開記啊！喺上邊仲有世界名廚推介啊，雙皮奶又有100年老字號啊，經營到第4代喎，菠蘿冰咩啊？雪糕奶昔芝麻糊都有。行前少少咧，呢度遊客最愛嘅，我都食過好多次嘅奶粉啦，靈記奶粉啊，正啊！呢個係我認為啊嚇，嚟到廣州咧要食嘅，因為第啲地方食唔到啊。傳統奶粉又係講食㗎啦，再嚟一間咧，呢個咧就食雞嘅。呢個雞好食啊，真係
雞種又靚，啲豉油雞又靚，葱油淋雞，呢個真係好食啊！外賣又得，如果你住酒店嘅，你唔怕麻煩攞翻酒店食又得，坐喺度食會好啲嘅。你早幾日嗰集影片咧，咪去到嗰個商場，見到咪好多人排隊嘅，好少會商場排隊粵菜啊嚇，佢係應該可以講係第一嘅喎，即係佢唔係淨係嗰間嘅，其他都係咁排嘅，好離譜嘅，太飽唔買啊！如果熱氣咧，你就可以喺呢度買個馬蹄爽咯。即係早幾日咧，我哋食嗰個好熱氣嗰啲嘢嘅時候咧，同大家講話馬蹄係清熱嘅，就係呢啲啦。飲咗佢就會清熱，你熱氣都幫你處理得好好。呢條街咧又係不容錯過嘅美食集中地，又有坐低食粵菜嘅啦，有米芝蓮嘅啦，小食有甜品，最衰對面執咗啊！係啊，對面有飲茶，不過執咗冇辦法啦。咁大家翻到嚟呢度咧，就真係我覺得。西華路係其中一個啦，但係西華路好多人都係詬病話，會唔會已經越嚟越商業化咁？冇所謂嘅，遊客商業化，我哋去都係呢個商業化嘅地方嘅啫。起碼你可以一排排有得俾你揀啊嘛。咁喺西華路住，第二個咧就喺翻呢度住。前邊先係我哋講嗰間，咁啊落嚟呢條街咧，你可以食咗一個星期嘅。啊，食到半溪酒家後邊仲有幾間啊，什麼廣州酒家啊，各種都有嘅。遺憾就對面有兩間執咗咯，第一個就嗰度行入去嗰個小翠軒，第二個就係呢個食素食嘅。咁啊，之前有觀眾問邊度有素食好，我都答唔到，真係唔好意思，因為呢間執咗。甚至乎你仲可以去荔灣公園呢度，我哋成日去嘅。飲完茶去就最好。如果你時間充裕冇太多安排嘅話咧，你係可以喺度飲完茶再行荔灣湖公園。行緊呢條叫龍津西路，咁一路行前去咧就可以龍津路市場嘅。呢條街最多嘅咩咧？就係去市場嘅路上同埋買馬蹄粉咯。對面會有一間嘅，我記得係遲少少嗰度。唔係喎，賣馬蹄粉變咗賣呢啲粥嘅嚇。哦，個馬蹄粉唔見咗喎。不過唔緊要，呢條街好多嘅，前邊都仲有兩間。端午節睇龍舟咪就喺呢度咯，當時呢度企滿人咧，而家就恢復平靜啦。咁喺呢棟樓後邊咧，其實有廣州酒家嘅，都幾好嘅嚇，坐得舒服咯，飲茶都唔錯。個龍舟用完就咁樣擺住喺度先，可能翻新嗰啲師傅未嚟嘅，佢要冚住佢，咪到時乾咗都開裂咪死。又會喺度燒炮仗啊，端午嗰日啊，喺度遊龍咯。咁你唔係正日咧都嚟得嘅，即係好似嗱今日咁樣樣。對面仲有咖啡店添喎，開好耐嘅咖啡店。如果你行得到咧，其實呢度一路行咧，你可以去到永慶坊，不過就遠啲啦。前邊呢個文塔係咪都幾靚咧嚇？到夜晚開咗燈仲靚啊！啲燈籠啊咁樣擺晒喺度，你係可以喺度食飽飽行下散下步，好似嗰啲遊客咁樣落去下邊荔枝灣涌邊咁樣行下都得嘅，舒服嘅。似乎上邊呢度仲有得食牛雜煲啦，仲有廣之旅嘅咧，嗰度有廣之旅，以及係甜品咯，甜品呢度都有嘅。仲有我講翻呢個旅行社，我先頭叫大家翻嚟報名咧，唔係因為呢度會平過香港啦，唔係。你如果譬如話好似呢個咁，你想去湖北嘅，你諗住翻嚟呢度平過喺香港報，其實唔會平好多嘅。但係咧，你節省嘅時間咧就爭好遠。我意思係，如果你喺海外翻嚟，又或者喺香港翻嚟，香港應該唔會啊，尤其喺海外翻嚟，
翻到嚟呢度遊玩，咁你哎呀幾日都唔知做咩好喎咁樣樣，啊諗住去有3、5、7日去下大灣區其他城市跟團啦，咁樣就好啊！香港唔通你去中山，你跟港之旅真係好笑。順記冰室就係食呢啲啦，菠蘿冰，哇好吸引啊！又或者隔離煲仔飯，咁啊呢個連鎖式嘅嚇，就係半溪酒家咯。咁我先頭所講嘅廣州酒家嚇，就係呢度啦。仲有星巴克添，呢個大工程啊，推極都推唔到喎。阿經理仲出嚟幫手添。走去西餐就唔多嘅，對面有一間，應該好似係半溪酒家做嘅，係咪啊？新開嘅。半里西餐廳。半里係。但係佢都唔係話好貴嘅啫喎。係。上次我哋仲喺嗰度撞到個觀眾，佢就走去呢度食，就係諗住佢喺美國翻嚟，唔係澳洲新西蘭啊，唔記得啦。唔記得啦。我翻嚟嘅，就喺呢度食。嗯。咁你話好冇一個澳洲新西蘭，我相信唔會咯。香港啊都唔會嘅啊。正和咖啡店開工，酒吧啊，飲酒嘅，朝頭早飲咖啡嘅，仲有餐食添喎，仲要睇卡通片添喎，哎呦，可以睇呢個卡通片喎。要拉電啊！邊嗰度先正啊！嗱，咁樣坐住喺度飲咖啡，哇，幾寫意啊！周咩生意最好做咧？競爭又大，梗係做餐廳啦。你全部坐滿嘅，我見到一張台吉住喎。呢度咧全部坐滿啦，津坐到出門口都要食嘅。跟住坐外邊咧，仲有啲大汽水送之餘，仲會免茶位嘅，同埋咧仲可以早啲有位咯。好似呢度咁啊擺晒喺度，3選1。到之後咧，仲可以有呢個包啊，同埋時令水果贈送嘅。佢哋係好識做生意嘅，咪邊有咁多街坊嚟咧？即係其實咧，我覺得咧有啲人咧其實係幾悲哀嘅。佢咧成日會覺得咧，有啲餐廳都唔好食嘅，有咩咁好食？其實咧係嗰啲叫做乜嘢咧？係叫扮專家，係啦，即係佢俾人覺得咧自己好識食嚇，咁佢哋會講啊嗰間唔好，嗰間唔好，嗰間邊度食得嘅咁，好多名就唔數啦。但係其實津咧係未會好少啦嚇，好少會俾人咁樣講嘅，一樣都仲係咁多人嚟食嘅啫。一早打電話過嚟，遊客又有津。比之下呢間就冇咁火爆嘅，佢總店會好啲嘅，總店喺西門口，都唔係喎，都多人嘅喎。不過外邊呢兩張台冇人坐咁解嘅，唔錯。即係除非冇晒位咯。冇晒位又非食不可係咪？如果唔係，一般都即係譬如好似阿津嗰啲咁網紅啊。都唔算網紅嘅，有啲街坊啱先睇見嗰阿叔咁樣食飽出嚟，咁啊有一部電雞啊翻屋企啊咬住口煙仔咁。呢啲就係廣州人嘅飯堂嘅嚇，仲未去到嗰種話邊好食啊嗰種狀態咯。跟住我哋又翻嚟呢度嚇，龍津路市場買菜都有一段時間未嚟過啦嚇，睇下有啲咩唔同啦嚇，應該係冇嘅。冇菜買應該有吧？晏啊！哦，係喎，點解收晒工嘅？收晒檔嘅，都唔知有冇。嚇！我哋都唔係好晏啫。咁啊係，7點都嚟緊啦嚇。哇！真係收晒工，疫情嗰陣都未有咁靜局喎。有應該點都仲有。應該有幾檔嘅。
前邊市場睇下，我哋唔係買好多嘅啫，可能星期日再去西朗市場買過嘅。呢個呢檔係長期都係賣碌柚㗎，長期一年四季都係賣碌柚嘅，好多品種都有嘅。呢檔都收工咯，我哋嚟得太啱啦。仲有樹上熟木瓜，3蚊兩個，4蚊兩個，1蚊半兩個。個半兩個。係啊。買一買煲下。煲湯啊！煲下湯啦，嗱係。佢個樣唔係幾好嘅啫噃。係啊，佢係冇問題㗎。係啊，冇問題嘅。佢一批翻到嚟咁啊，分開佢咁啊，老細。買兩個咯。係買兩個咯。呢啲煲湯嘅，2蚊3個木瓜。3個木瓜。個半兩個，我先頭計咗數，我話3蚊，阿老闆娘話係個半兩個，咁跟住佢話攞多個2蚊。唔係木瓜咧，其實唔係好擺得㗎。佢首先第一個本地嘅產多㗎啦嚇，外省好少木瓜，同埋咧佢唔會話佢會熟咗先摘落嚟㗎。咁啊，所以咧其實唔擺得嘅，所以佢賣咁平就咁解。收工時段又有平嘢執喎，好似木瓜咁3個啊，前邊賣水果，我老細都收工。呢度係賣西梅，3蚊2斤嘅，荔枝10蚊4斤，貴尾啊！微信收款，3個收款。糯米糍15蚊2斤，唔係啊，黃皮已經有啦。星期喺從化嘅同事寄咗1箱荔枝俾我，仲食緊。快啲入埋市場睇下仲有冇菜賣啊！真係好多檔都收工嘅嚇。嗱，呢個平時行都行唔過嘅，走曬老細，隔離檔老細仲喺度搞衞生啦已經。呢檔啊老細都收咗工啦。佢係咁嘅，佢嗰檔嗰老細收工咧，佢遞過嚟頂上咁啊賣埋嗰啲貨尾咁嘅啫。鄉下絲瓜2蚊半，買咗嗰一袋菜，全部佢拎嘅，嗰個用咗10蚊。嗰個木瓜就3蚊，豆角2蚊半，嗰個絲瓜係4蚊半，已經係絲瓜10蚊雞一袋。咁你翻屋企攞少少肉，跟住煮埋飯咁啊，梗係要嚇。又有蔬菜，又有水果，嗰啲蔬菜仲可以分2餐食添，咪一日2餐3口夠食嘅。咁咪嘅肉算你買10蚊肉啦，係嘛？20蚊啊，加埋啲米大家先又見到幾錢㗎啦？28蚊有10斤5 kg，咁你5 kg 食好耐啊嘛，你一餐咪嚟到3-5蚊到嚇。你話廣州消費係幾低啊？咁當然啦，而家收工時段先咁平咧，你珠江新城啊嗰啲市場係貴好多㗎嚇。呢個收工時間咧就執到好平嘅，佢始終都係買咗啲排骨，咁啊聞過嗰啲味道會唔會啊唔得先買嘅，因為咧都吃過唔少虧嘅。菜就冇所謂啦嚇，但係啲肉就一定要小心。不過條路真係好刺激，收工時間係咁嘅。老城區就係咁樣，呢度已經唔算誇張啊，有啲地方仲誇張啊。咁啊，個個都而家呢個時間收工啊，去食飯啦，7點喎。之前咧呢度有間星巴克，而家卒之都冇做。咁呢個星巴克係好奇怪，好多人都覺得點解佢會喺呢度開間星巴克嘅咧？佢都係唔想做，佢擺錯咗地方嘅應該係。星巴克都要撤離中國啊！嚇？係啊，即係要賣啊！哦，佢揾人接盤啫，唔想做啊！咁我哋講翻呢個啊，之前呢個間星巴克嘅冇乜人嘅啫。咁然之後咧，平時朝頭早咧就嗰啲阿叔啊喺度煲下煙仔啊，買完菜啊咁咯，變咗好正燒豬專賣店。係啊。星巴克酒料係喎，食燒肉到好正，問題係附近其實都仲有星巴克嘅喎，仲有冇星巴克附近？好似冇。期坐滿，
越陳記煲仔粥。不過嗰啲餐飲咧就好鬼大競爭。係廣州，但係咁喎，廣州能夠做得到嘅都係餐廳嘅，其他嗰啲行業啊，我講就唔係太容易咯。要排隊，仲誇張過我哋上次去天河嗰間。最主要平啊！係啊，佢平過上次我哋天河嗰間好多，即係嗰間都抵食嘅，因為佢喺旅遊區呢間咧就唔係淨係喺旅遊區而抵食嘅，係都抵食嘅。係前邊楊濤廣場又有人唱歌咯喎，音樂會啊，喺度唱歌喎，真係戶外表演喎，女仔嚟嘅。呢度啲餐廳啊，越開越多呢個姐姐煲排隊，連中午都唔做生意啦，冇問題嘅，都頂得順。平時咧6點零鐘啊，經過攞車嘅時候咧，就見到佢哋已經開始喺度迎客㗎啦。咁同埋咧，有人喺度唱歌，咁啊梗係開心啦。聽住咁多先，版權啊嚇，唔聽得。哇，仲有 fans 咁喎，夾 band 咁喎。哇，多人排隊喎。應該係俾嗰啲人喺度排隊嘅時候聽下音樂咯。呢度又係喎，呢度食牛肉火鍋啊。呢度咖啡店，樓上都喺度有人唱歌。嗰度係食餐吧，現切烤肉、精釀啤酒，旺唔旺？梗係旺啦！呢個地理位置好，佢因為近地鐵站啊嘛。隔離係剪頭髮嘅，上邊仲有隻公仔添，好似係應該係隻兔仔嚟。係餐飲娛樂於一體，又有得擺攤，又有得賣麵包、茶餐廳，什麼都有啊！最冷清咪麵包鋪咯，但係都有咁多人㗎嚇。呢個係唔平㗎，呢個麵包鋪。邊個話消費降級啊？專菜咁啊，又要攞啲特價出嚟吸引客人咯。呢啲係廣東人嘅做法，廣州人嘅做法啦。係食川菜嘅，壽司郎坐到滿啊！坐到滿啊！個大集團佢有得自己去買肉㗎嘛，梗係易啊！要排到幾時？唔知啊。連茶餐廳都坐到滿，其實平時唔係好旺嘅喎佢。或者韓國餐，韓國餐人少啲啊呢間。平時做好多推廣嘅，我知道，因為我食過一次，見到裏邊都做緊推廣嘅。腸粉添，先頭咧想同老婆食腸粉咧，有考慮過呢間嘅，因為佢仲有又係好似華輝咁咧，有煲仔飯啊，又有碟頭飯啊咁樣樣嘅咯。大家樂都咁多人，全部坐滿喎。呢個餐吧咧就有少少似我喺佛山嗰度嗰個啊，咁啊食個意粉啊，個酒啊飲又得，唔飲又得，飲杯飲品咁，因為佢哋咧有做酒精飲品啊，咁啊所以咧就算冇酒精咧，其實佢都可以做得幾靚，唔落酒啫嘛，有幾容易得㗎，係咪？水果茶咁20幾蚊杯咯，但係靚，最緊要靚。今日咧係冇開車嘅嚇。就唔使攞車，停車場都好火爆啊！停車場咧，如果冇人嘅時候咧就好快，因為佢褪落嚟咧要3分鐘。咁咧有人嗰陣咧，你就要排隊㗎啦，可以等10幾分鐘都未輪到你攞車，因為有車又要上去上翻嚟，又要落翻嚟。咁啊落翻嚟，佢仲要嗰個司機又要佢褪出嚟咯，啊，好刺激嘅嚇！咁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啦嚇，個天都仲未黑㗎。係咯。而家個天好遲先黑。7點半啊！場都執係都收工啦，原來。我哋諗住個天未黑就應該都未收工，其實收工啦已經。買平嘢啊，7點去買。但係唔計個肉，我哋淨係用咗10蚊啫喎。嗰啲菜嗰啲係啊，3蚊4蚊半2蚊半，係咪？11蚊，唔好意思啊，11蚊。